日咧一嚟到名古屋就落大雨，好彩今日哇陽光普照，我哋參加咗一個去白川鄉嘅 tour。我哋先嚟到高山市，高山市俾我嘅第一個感覺呢係好似京都，而周圍嘅商品呢好多都係同飛驒牛有關。首先我哋試咗呢個3罐飛驒牛壽司，1300 yen，其實就唔算好驚豔嘅。午餐就嚟到呢一間丸明飛驒牛燒肉店。飛驒牛嘅油脂感好重，細細片咁食呢就覺得好好食。不過如果食太多呢，就會有啲漏。食完飯之後都冇乜時間行過高山老街，就趕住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淨係去咗 Snoopy 嘅專門店望咗兩望啫。一嚟到白川鄉個展望台就落緊好大雪，所以呢，睇白川鄉嘅景色都唔係睇得好清楚。佢有一個官方嘅影相位，但係因為當日張相都影得唔係咁好，背景白蒙蒙一片，所以就冇買到啦。入到白川鄉，你會見到唔少三角形茅草屋頂嘅傳統合掌屋。你見佢個屋頂好斜，係為咗避免啲雪呢壓冧佢個屋頂。好彩行下，天氣開始好返啲，冇咁大雪，仲見到藍天添。遊客可以俾錢入去合掌屋入邊參觀，就好似呢一間神田家咁樣。不過我哋就冇特別入去啦。最後我哋去咗布甸之家，食咗個非常濃郁嘅抹茶布甸。行咗成日，返到去都攰啦。好彩間酒店有提供浴鹽，可以浸下腳。我哋喺名古屋住喺呢間叫做 Nikko Style Nagoya 嘅酒店，我都幾中意呢間酒店㗎，入邊新淨而且都幾有格調。早餐我哋去咗一間距離酒店唔使2分鐘路程嘅 Kako Coffee， 鋪頭入邊好有懷舊洋式嘅感覺。紅豆牛油多士係名古屋嘅名物，喺每塊多士上邊都有紅豆醬、忌廉同埋唔同味道嘅果醬。趁住天氣好，我哋行咗去名古屋古城。嗰陣我哋去名古屋嘅時候係3月中，雖然櫻花就未開啦，但係就見到唔少梅花已經開咗。名古屋古城係由日本將軍德川家康下令建造嘅，係喺日本好出名嘅城堡。不過名古屋古城入邊嘅天守閣就因為設備老化嘅問題啦，由上年嘅5月開始一路都冇開啦。離開咗名古屋城嘅範圍之後呢，我哋沿住河邊行，遠望到名古屋城個景都好靚。之後我哋就返到去今朝9點半已經拎咗飛嘅鰻魚店。呢間鋪頭呢，1939年已經開噶啦，最出名就係佢嘅炭燒鰻魚飯。佢哋提供咗唔同類型嘅鰻魚飯選擇，我哋呢就叫咗一個特上當，個特上當非常之大份，一個人真係唔容易食得晒。另外都叫咗一個鰻魚便當同埋1份長燒鰻魚，3個人食呢非常之足夠，食到超級飽。臨空常滑站距離機場淨係1個站，好適合安排喺行程嘅一開始或者最後。我哋喺臨空常滑站隔離嘅 J Hotel 住咗1晚。哇，好開揚啊！可以見到伊奧摩同埋個海景。日本動漫《想哭的我戴上了貓的面具》都係以常滑市做背景，而常滑呢亦都係招財貓嘅發源地。我覺得呢一隻巨型招財貓呢係必嚟嘅打卡點。啲細貓就望住嗰隻大貓添。尤其是日落時分嘅常滑非常之靚，喺常滑嘅街道周圍都可以見到貓嘅陶器，每一隻咧都有唔同嘅主題。
常華市唔係一個好旺嘅旅遊景點，好適合休閒咁樣行一日。最後一日，我哋留咗喺酒店隔離嘅 Eon Mall 嗰度行街，入邊呢有一隻6.5米嘅巨型招財貓，隻招財貓就好似呢個地方嘅巨型吉祥物咁樣，亦都有唔少招財貓嘅商品賣。我哋喺日本嘅最後一餐呢，就揀咗一間食漢堡扒嘅燒肉店。不過呢，我哋就冇食到漢堡扒，食咗個燒肉嘅 set， 大概100幾蚊港紙左右，有160g嘅肉俾你自己燒，鍋煮飯、蛋同埋幾種配菜，都算係好抵食嘅，好適合我哋臨去機場之前要食飽啲。我尤其中意用明太子同埋蛋去送飯。咁今次嘅名古屋快閃之旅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